誒幾時結業啊30號。？30號啊？係啊。搬去邊啊？冇啊。位於70年歷史嘅粥鋪天才記將會喺3月30號結業。如果要食到佢哋嘅靚粥、炸兩同埋炸雞翼，就要期待佢哋重開嘅一日啦。其實咧，我哋就早喺月中已經知道佢結業嘅消息，不過老闆因為擔心有排隊嘅壓力，所以最後我哋都應承佢臨結業前2-3日咧先公佈呢個消息。我哋其實都有時遇到一啲即係掙扎位，就係我哋可能好想俾人知道呢個消息，咁但係又好驚出完報道之後真係會影響咗佢哋。咁我哋而家就攞個平衡。其實冇壞嘅，我覺得咧如果知道佢將會唔做咧，我哋熟客其實都知道嘅，咁順其自然咯。我嚟到，我咪盡量爭取最多嘅機會咯。我覺得有你哋咁樣拍咗呢啲回憶咧，咁呢一啲記錄喺我哋留喺腦或者心裏邊咧，都係一種好好嘅安慰咯。都話哎呀嚟緊拆，估唔到係我又唔好話有生之年做記者呢個行業，我都即係仲可以記錄呢樣嘢咯。你應該記錄到佢起嘅，而我呢個記錄都係起好嘅，係咪啊？10年後啊？咩啊？20年後啊？如果得嘅。完成大啊！嗰陣時阿欣嗰陣時，可能你間嘢賣咗俾人，俾我陰俾人壽收購咗你啦嗰陣時。